Hello，又係我光頭師兄。喂，個架咧，吊櫃同地櫃都搞到七七八八，依家就開始駁嗰啲水先，水箱先，然後咧就過多幾日，今日打風，好大雨啊，咁啊過多幾日先駁電。咁咧有網友咧就提我哋，喂個水喉啊，你哋一定要搞得好啲啊！佢話佢曾經咧試過咧，成個車底都濕晒。咁我哋睇下我哋用乜嘢駁水喉啊？嗱，我喺度黐緊膠花，將呢啲有機會撞到嘅就黐圍一個圈，同埋個腳個底嗰度又係圍一個圈。張老闆喺度駁緊水，我哋用嗰啲叫咩啊？熱熔膠啊？係啊 ，PPR 管啊，跟住即係頭先嗰隻。我哋平時阿張老闆攞嚟裝修，又話包，喂，攞條喉嚟睇下先啦。用呢啲啊，用呢啲，跟住咧加嗰部熱熔槍，咁咧就駁嘅，就唔係扭螺絲嗰啲係嘛？唔係用熱熔，咁啊應該用熱熔，咁啊應該穩陣好多啊。咁啊水箱85升，熱水爐30升，咁咧上邊咧就會擺個雪櫃，雪櫃會飄出嚟少少，飄幾公分。暫時嘅進度唔係日日開工啊，久唔久先開一日嘅咋。咁啊呢個換咗張梳化啦，咁啊鋪平晒咧就係咁樣。咁呢度係整翻條走廊啦，走廊。跟住呢度有個空間位咧，呢度做乜嘢嘅咧？呢度咧就攞嚟咧，有時你話塞車啊，塞到飛起唔方便去廁所咧，就呢度咧就拉一個臨時廁所出嚟用。咁啊，所以呢度有留翻少少空間喺度用。咁啊，呢度有個櫃啦。咁啊，基本上連埋啲吊櫃。咁啊，呢個位啊裝電視。咁連埋呢個兩邊嘅吊櫃咧，咁啊。基本上就夠擺嘢㗎啦，起碼空間多過小迪幾多啊！咁啊燈啊用呢一啲薄薄地嘅，開頭買咗隻都係薄嘅，不過薄極都2.5 cm， 哇！但係咧佢好興9火嘅，跟住後尾又揾過啦，又唔使啦，又報廢啦，之前嗰啲咁啊揾咗個呢個3.2火，都係熱㗎啦，不過冇熱得咁緊要。不過嗰個咧就吸喺個頂嗰度啊，掂到呢啲咁嘅棉，咁咧但係呢個咧就直頭上喺個假天花度，咁啊就即使佢熱，一來佢冇之前嗰個咁熱，咁啊二來啊即使熱咧都唔怕㗎。咁啊第日就係裝喺呢條直骨嗰度啦，到時駁咗啦，睇下嗰6盞，一共裝6盞，夠光㗎啦，非常之光。咁樣駁合。呢個應該已經係駁水喉嘅天花板嚟㗎喎。如果咁樣再燉下都漏水就〜呢啲應該會。仲有冇啲咩材料可以咩啊？可以啦，可以啊。熱水爐啊後啊就係咁駁啦，跟住就搞埋呢個壓力泵同埋個水泵。咁啊，基本上可以揀我哋用。鋁合金入去鋪頭揀下鋁合金先。好啦，嗰啲櫃咧同埋台面咧，我哋決定用鋁合金啦。咁啊揀色板。咁啊出邊咧房車嗰啲咧，一般咧都係用木板。用木板其實都唔係問題。我講出邊啊，最慘尤其是如果睇開我師兄嘅頻道。
我對呢條包邊咧，呢條封邊咧要求好高。嗱，我又唔要反白，又唔要反白，所以咧，如果我用木板嘅咧，我會即係裁咗塊板之後咧，我都會攞去廠嗰度，等廠嚟幫我封邊。哇，大佬封邊封嗰邊部機過百萬㗎，咁啊，不過最後都係決定用咩啦？用鋁合金。好啦，我喺度慢慢揀。呢集分享嚟呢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